今日煮個簡簡單單、野味又啱餸飯嘅沙爹肥牛煮番茄。你可以用沙茶醬代替沙爹醬，沙爹醬就帶甜味多啲，沙茶醬就帶鹹香味多啲。急凍嘅肥牛要預先解咗凍先，然後輕輕沖洗下去，隔咗啲血水，再用廚房紙印返乾去。我今日係用李錦記嘅沙爹醬，佢偏向冇咁鹹嘅，我就落3湯匙。如果用其他牌子呢，用2湯匙或以下都得㗎喇。大概再落1.5茶匙鹽同埋豉油。沙爹醬如果同沙茶醬比較呢，沙爹醬就比較帶甜味啦、椰香味啦同埋花生醬味多啲嘅。沙茶醬呢就係帶海鮮味、鹹味多啲嘅。如果你落沙茶醬呢，可以落啲糖去中和下，同埋落啲花生醬落去啲沙茶醬度呢，令到佢濃香啲咯。有啲人中意椰漿味呢，可以再加一啲椰漿落去，但係我就覺得令到個沙爹冇咁野味咯，會淡厚咗、柔和咗，所以我就冇落啦。而家預先撈勻晒啲調味料沙爹醬落去啲牛肉度先，等啲牛肉率先吸收晒沙爹醬嘅味道。雖然你見到佢好似好乾咁樣，千祈唔好加水喎，因為陣間啲番茄煮煮下又會出好多水，咁就會太濕㗎啦。預備一啲蒜片，大概2-3粒蒜頭夠㗎啦。切一個番茄，主要係愛嚟吊起啲牛肉味嘅。如果落得太多呢，就驚佢出水同埋溝淡咗啲沙爹。輕輕煎香咗啲蒜頭先，放啲番茄落去，兜到佢溶溶地半熟咁樣，放埋啲肥牛落去，爆一爆香啲沙爹醬先，然之後較細少少個火煎熟埋啲牛。如果你冇沙爹醬，可以自己溝嘅噃，就係3湯匙嘅花生醬，加1茶匙蒜蓉，150毫升椰奶，半茶匙魚露，半茶匙糖，1茶匙咖喱粉，一樣都可以做到，仲可以自己調節味道添。自製沙爹醬嘅材料亦都放埋落材料表嗰度俾你哋參考下啦。煮好啦，上碟食得。臨尾可以加啲蔥或者加啲香草拌碟。